我真係完全冇諗到番禺一紮廠房中間有超級多奇奇怪怪嘅嘢食，真係活體桂花鱔啊，正宗農家菜啊！老實講一句啦，今日專登入到嚟番禺南村鎮呢邊食農莊。我話俾你聽，而家阿芬如果對我喐手腳，我想叫救命都叫唔到，我都唔知自己喺邊。前面係一個廠，呢度一個廠，嗰度一個廠。呢個農莊咧係一個多廠包圍中間裏邊生存嘅。開頭以為好難揾，但係芳村打車過嚟，直接就到啦。大自然，我嚟啦！好多走地雞啊！喂，阿芬，人哋啲走地雞係直接匿埋喺個車下邊。全部都係我嗰邊仲有竇啊！珍珠雞。呢隻就係鳳中鳳啊嗱，佢上邊係黃色，下邊係白色噶。哥超級，喂，有蛋喎！有蛋嗱，哇係喎，初生蛋喎，我啲雞全部喺度生蛋。好叻豬啊！哇，全露天噶喎，老闆你好，歡迎光臨。一位啊，姓余噶，做緊嘢？可唔可以睇下？哦，出去啊！呢啲真係正宗農家菜啊！全部都燒柴㗎喎！呢係咪河蝦仔啊？啲糖蝦咁你糖嗰啲啊？點解啲蝦下邊要放啲咁嘅嘢嘅？豪年㗎嘛，咁緊㗎啦！呢啲係咩嚟㗎？得啦，哇！第一次見到生勾勾嘅蝦腩喎，黃花蜆，好靚啊呢個！哇！呢啲係生嘅桂花鱔啊！冇人敢做活體嘅，辦法㗎錢好大啊嘛，冇辦法。食到幾多月啊呢個7月份都有啦，望下人哋啲水魚，呢只起碼起碼10斤啊！不時不食嘅全部都係可以咁講。你可能唔中意我，但係肯定愛上呢度嘅食材。我中意到你黑各位，唔哎呀好講粗口啊！我哋文明村啦，呢度文明村嚟㗎，一講假笑你真係。咁我忍下啦。咁佢好難發揮喎。哇，好正啊！水鴨啊，好得意啊！小可愛，哇，有黑山羊啊！哇！呢度好多嘢食啊！喂，動物園咁啊！喂，咁呢3個池攞嚟養咩啊？大頭養草魚，正宗啊！水庫草魚啊！你呢啲係農家啊！乒乓波啊、游泳池嗰啲全部免費，俾小朋友玩。仲有麻雀房喎，哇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帶小朋友過嚟啦，啱啊！10蚊一個鐘就咁大個池任你釣，係咪有埋嗰啲咩魚脷魚鈎嗰啲啊？冇，佢淨係提供個平台。哦，即係要自己帶嘢嘅。係啦。好，開餐！我已經提前訂咗啲嘢㗎啦。最後公佈幾多錢啦？我手寫大靚單啊！哦，啲炭係咁樣放喺個底嗰度啊！哇，可以喎！今日仲唔輪到我食農家菜，水魚我哋就叫咗隻3斤最細係野生嘅。哇靠！哇！人哋現場即炒喎！哇，好香啊！你知我每一次望到呢啲咁靚嘅肉，我就會真係感嘆佢仲靚過我個屎忽。阿姐，呢個湯攞咩煲出嚟嘅？用豬骨熬出嚟㗎啦。豬骨啊！哇！哇！哇！要燜幾耐啊？10零分鐘係咪啊？白切雞。啊！呢個係原隻嘅，第一次買農家菜點咗個白切雞，佢上嚟係原隻咁樣拜神啦！請問而家係？你聞下。我嗰個雞屎忽雞香啊！佢裏邊嗰啲雞味好香喎。各位蝦粉，我試你哋啦。你冇人嘅雞靚到，哇！哇！各位街坊。過癮啊！喂，呢一隻就我今年獎勵之比啊！鳳中鳳啊！呢隻雞叫做幾 Q 靚，粉絲飽飽。我哋而家嚟整葱油雞啊，係咪好靚啊？好處多嘢，骨細肉嫩，皮脆肉香，正宗嘅雞有雞味。你係全球啊，全黑洞啊，第一個食到我搣嘅雞嘅人啊，慶幸啦！好唔滿足啊！謝謝我哋嘅半斤糖蝦，配咗一個大蒜子，小糖蝦仔啊嚇，呢啲就係落蒜嘅啫。太鮮啦！年少無知啊食沙蝦，人到中年就食糖蝦。靚大白質啦！哇！正宗老糖白質，好靚啊！非常之滑嫩，睇上去啊！魚香味十足，魚味又有，你明唔明啊？有一啲魚只選其一，不可取其二嘅。哇！太好食啦！你話我誇張又好，你話我演戲都好啦。難聽啲講句啦，呢啲店嘅話，你唔係靠我哋呢啲博主發俾你啊，你點揾到呢啲店啊？所以有時我真係覺得我哋做博主好偉大㗎。呢啲啊真係活體桂花鱔啊！呢度算平啦，10蚊一隻。
嗱，話俾你聽，桂花鱔點食嘅咧？首先搣咗佢呢個東西啊，搣咗佢，好似係咁食㗎。據我了解下，跟住你要食嘅就係呢度。老實講啊，靚嘅桂花鱔，你會 feel 到淡淡嘅蘋果香，然後跟住仲有少少分。哇，我啲驚喎。哇！家下分嚇到個嘴，快啲啦，膽小分。點啊？感覺如何啊？唔知啊，好奇，哇，谷上去啊，嗰陣味啊，呢度唔係男人嚟嘅你，絕對估唔到我哋呢一個係最後先食嘅，個汁形成咁樣好似花生糊咁樣嘅狀態咧，就可以開始食炆水魚啦。你望我哋而家碟水魚嘅色水，你望下每一嚿都係精品。你知唔知佢嘅汁靚到係咩地步啊？首先佢個湯已經係用豬骨嚟熬出嚟嘅，然後跟住佢幫我哋收汁咗2次，加完一次水之後叫我哋千祈唔好食，不男不女，唔俾食醬。我未食過一個水魚可以咁入味之餘，但係佢一啲都唔爛。就咁我今日餐幾錢啊？717蚊。雖然係3個人食，但係老實講，我哋今日呢一餐絕對係夠6個人食。嚟呢邊打麻雀嗰啲係咪包齊㗎？呢邊飯你基本上都唔收。咁點解唔送埋啲魚鈎魚脷俾人釣魚啫？俾埋你啦，你中唔中意電腦攞埋走啦？連老細攞埋走喎。咁你做老闆娘啦，咁啊。嗱，我哋做老闆娘啦。啲錢。